今日呢集影片，我將會補充返上一段消防電器裝配工關於手動警報器嘅接線方法，如何跟圖接線、計算並聯電阻線路以及避免短路嘅方法。每一個步驟都會詳細講解示範，毫無保留。如果你哋鍾意我嘅影片，希望你哋俾個 like 我，分享我嘅影片，訂閱我嘅頻道，順便撳埋個鐘仔，咁就可以收到我哋最新嘅影片㗎喇。大家好，我係池地強。今日咧呢段片咧，我補充翻上一條片啲少少嘢嘅，咁埋嚟睇睇呢邊先。咁咧，我哋咧上一條片咧，咁有個正負嘅線要爭嘅。咁我哋咧考試嗰度咧，考試要求啦，嗱就負嗰邊咧就藍色嘅，藍色，正嗰邊咧就棕色。係嘛？咁呢度留意翻啦，喺正常嘅情況下撳住嚟度 NO 嘅嗰一點就駁去藍色 ，OK， 同佢通嗰一點就駁去棕色，即係 NC， 搞清楚啊！呢度 NO， 好，呢度就 NC，OK， 好啦，跟住咧咁就。回應翻啦，我哋有上一條片有講當火警發生嘅時候咧，兩個電阻呈現咗一個並聯嘅狀態下，得出個數係490盎數嘅。咁好啦，咁埋呢邊先，咁我哋睇睇先。其實呢啲都係一個基礎電學嚟嘅，咁我都略為講啦。咁啊睇翻呢度啦，有兩個電阻，而家目前係呈現咗一個並聯嘅狀態，就類似呢度。OK。咁我哋稱之為 REQ， 稱之為等效電阻值啦 ，equivalent resistance。咁兩個電阻並聯嘅公式係咩咧？就係等效電阻值嘅倒數等於兩個電阻嘅倒數相加。OK， 咁倒數嘅倒數，咁就變咗啦。兩個電阻嘅相乘 over 兩個電阻嘅相加。咁有讀過電力基礎理論嘅都知道㗎啦，就有個口訣就上乘下加啦。OK， 咁好啦，咁我繼續。好啦，咁而家嗱呢一個圖，咁你可以理解話簡單理解為560喺上邊，3.9 K 喺下邊，咁呢個就係一個並聯嘅狀態啦。好，根據個上邊嗰條公式咁樣啦，計翻啦，就兩個電阻嘅相乘。over 翻兩個電阻相加，咁撳完機，你得出咧就係490盎啦，大約等於490盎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仲有少少嘢要補充嘅，咁埋嚟望一望啲 big gas。OK， 咁呢度啦，嗱，咁都知道啦，上一堂我都講啦，就唔好死記，就要度嘅。咁嗱，譬如你睇翻呢一度啦，咁兩個其實咧。係只不過佢嗰個 common 位 NO、NC 位完全唔同嘅。好，睇翻呢一個，如果你知道個孖針位咧喺中間嘅咧，咁你呢線兩邊飛咧冇問題嘅，好難先 short 到嘅。OK， 好難先 short 到嘅兩邊啊嘛，係咪？咁啊睇翻呢一度啦。咁呢一度咧，佢個孖針位咧喺側邊，咁變咗有兩條線喺呢一度。咁樣咧，我都強烈建議咧，就係話加翻個弧圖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咧有機會你接啱咗，但係咧轉頭我會示範，你揸落個須嗰度咧有機會咧會喐到嘅，好冇？嗱，我而家示範下啦。好，咁我哋考試嘅時候咧就冇揸肉㗎嚇。咁樣我哋舉例啦，呢度有條線埋咗嚟呢一度，咁我要懟埋去揸，懟埋去揸嘅時候咧，好大機會咧，有機會咧。就會入邊啲線會阻住，會頂住你嗰啲位嘅，咁有機會咧就令到呢啲位咧就壓咗埋去，係嘛？咁我強烈建議咧就加翻個弧圖。如果唔係咧，你本身整咗係 OK 嘅喎，點解上咗落去個蘇度又出 fault 咧？好大機會就係呢個問題。咁你解決佢都好簡單嘅。咁如果考試場地咧有提供弧圖俾你嘅，咁你咪套落去咯。咁如果冇嘅，咁我哋有啲電視咪開咗佢啦，開咗佢。
咁啊找翻合適長度，跟手套佢落去，係嘛？咁啊形成咗個絕緣嘅弧度啦。好啦，今日嘅時間就到呢度啦。預祝將會考消防電器裝配工中工嘅學員咧，就馬到功成，一剔過，順利過關。拜拜。